Hi，Hello，大家好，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，歡迎大家又翻到嚟得閒吹水呢條頻道。今次咧要講呢位仁兄咧，又係1980年出世嘅喎，仲要係10月7號添。咦，咁樣咪又係45歲？咁仲記唔記得同大家講過，屬馬騮嘅人咧本身咧就平平凡凡，都幾好唔差噶啦。有啲咧仲幾富裕添個家境。但係唔知點解咧，一擒上去想再上一層樓嘅時候咧，就會突然間噗一聲滑落嚟啊嘛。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啦。今次要講嘅人就係關於陳冠希，喺度同大家呼籲一下先。如果入咗嚟聽啱聽嘅，記得幫我撳個 subscribe、like and share， 留建議寫 comment， 最好就有廣告睇埋廣告去啊。咁關於陳冠希咧，近日咧再度被人 post 咗上新聞啦，因而被人再次提起啊。但係睇翻佢個樣啊，哇！佢真係斷崖式衰老啊！估唔到一代當年嘅男神，而家竟然咧係變咗咁嘅樣啊！咁近日咧有關佢嘅事，係咩事上咗新聞咧？就係因為佢搭咗一班日本飛往 New York 嘅一班機。而喺落機嘅時候啊，俾人錄咗音，懷疑佢啦，就要投訴個空姐咧，有可能令佢冇咗份工嘅喎。咁不嬲都有啲少爺脾氣嘅陳冠希啦，喺禮貌上咧，成日都會俾人誤會，或者曾經多次俾人 post 出佢係點樣對一啲記者嘅過往。唔通今次去到45歲做咗爹哋嘅佢啊，依然脾氣唔收，老馬都有火。咁呢一段語音啦，俾人 post 咗出去之後咧，大部分嘅人咧都認得佢把聲啦，係陳冠希嚟嘅。佢就講咩咧？信唔信而家叫你拎個投訴信俾我，我寫上去。因為有人投訴嘅關係咧，你好可能會冇咗份工啊啦。咁成段錄音啦係用英文去講嘅。件事咧起初咧係俾網友爆料啦 ，post 咗出嚟就話6月1號嘅時候咧，喺東京羽田飛往 New York 嘅一班航機嘅時候，飛機降落咗之後咧，機上面嘅職員咧正好啱啱諗住帶緊一位日本籍嘅 VIP 乘客落機，就喺呢一個時候咧。陳冠希咧就諗住叫前面嗰位日籍人士咧，可唔可以讓俾佢攞翻啲行李？但係咧喺呢個時候，個空姐咧就解釋俾阿 Edison 聽話，因為咧呢位人士咧有 VIP 鑽石會員嘅關係咧，可以優先離開落機咁話。就係因為呢一番說話，就撻着咗陳冠希嘅怒火啦。即刻上身表演跳掣你睇啊！做咩啫？頭等機艙佢係 VIP 鑽石會員啊嘛，咁佢唔係咩而家？咁佢同嗰位日籍嘅人士啊，究竟有啲咩分別啊？點解佢得可以落機先？但係咧，我問到嘅時候，或者我所要求咧，你竟然得我？咁你而家話俾我聽，即刻答我。有啲乜嘢會員嘅卡可以高級過鑽石卡嘅呢？咁雖然咧成段說話裏面咧都係用英文去對答嘅，所以咧就鬧出呢次呢段新聞出嚟。咁你覺得誰是誰非，邊個啱與錯呢？咁首先我覺得阿陳冠希如果真係佢講嘅話，咁大部分都人話把聲係佢嚟噶嘛，咁我當住係佢先啦。佢就唔係好夠快啦，嗰啲轉數。咁因為咧，如果俾咗我啦，我就唔會咁樣答嗰個空姐啦。因為我覺得咧，如果好似佢咁樣答嘅話，咁即係要 show 邊一個有錢。而我覺得講錢咧會比較俗啊，玩下手俾人，可能人哋一個唔覺意一句夾埋嚟，你唔中意咪搭翻你自己私人飛機咯。你冇咩？咁咪攞到飽，真係冇嘅話，咁所以咧調翻轉嘅話，係我會點答咧？我就會問佢：你做嘢咁唔專業噶嘛？你今日 service 呢班機裏面有幾多個 VIP？你唔知道嘅咩？你有幾多個人
坐緊頭等，你會唔知嘅咩？咁而班機裏面有幾多個 VIP，而且係鑽石級會員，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懵成成呀？所以唔知道，唔喺你張 list 裏面。而當佢發現張 list 嘅時候有寫，咁就佢自然會道歉噶啦。第二樣嘢呢，我就會再提醒呢位空姐，你咁樣做其實係歧視啊，你係種族歧視啊！你唔好話俾我聽呢班機呢由日本飛去 New York， 所以日本人有優先啊嘛。咁樣答嘅話，亦都唔需要啊，再叫佢攞咩投訴信過嚟俾我填，而令到佢有可能冇咗份工啦。所以呢，有時唔係淨係有錢就得噶，又要有內涵啦、教養啦，就算係要吉人啊，或者要令到人哋對方向你道歉嘅話，都要用下個腦噶嘛，唔係一味靠錢去達人嘅。辦法呢多的是，但係千祈就唔好用一啲呢轉頭俾人自打嘴巴。例如你咁唔鍾意，咪坐返你自己嘅私人飛機，冇人同你爭落機，爭攞行李咯。咁咪可以連行李都唔需要攞咯。哎呀，原來你冇私人飛機㗎，咁咪攞到飽，真係樣都衰埋啦。咁雖然啊，今次陳冠希確實係講咗3次啦，向前面嗰位人士問佢可唔可以借個位攞行李，而得出咁嘅結論同埋答案係真係令人火大咗少少嘅。咁好彩當其時呢位日籍嘅人士啊冇反駁佢啫，如果唔係連面啊都冇埋，點止淨係勞氣啊！加上啊，而家係人都有個手機，要拍低錄低咧，好輕易嘅事，一個唔覺意，好似而家咁俾人掉咗上網，即係你話點落台先得㗎？當其時諗住可以攞返個面啊，但係掉返轉，仲要跌落地，連沙都攬唔返喎。你話係咪樣衰先？如果係普通人就算啦。仲要話俾人聽，曾經係一代男神喎。而家過咗39歲之後呢，已經係頂唔順時間嘅洗禮啊，已經斷崖式咁冇昔日嘅光彩。唔好講話俊男啊，連俊阿伯都未必係啦。你仲以為而家係昔日光彩嘅佢啊？玩一手啊，年紀大過佢嗰啲啊，都型過去，靚仔過去啊！一陣間唔覺意俾人發現咗，面啊人哋俾，假啊自己丟嘅，好似頭先舉嗰個例子咁，用乜嘢及唔到人，反而俾人及返轉頭啊！其實真係估唔到，原來陳冠希老嘅時候，竟然會變成咁嘅樣咯。所以再次證明一樣嘢呢，就係花唔會有百日紅。所以謙卑，你話幾緊要呢？一個人有冇品啊？你話係咪好重要啊？咁好啦，關於今次嘅新聞呢，就分享到呢度為止，希望大家滿意，收貨咯喎。下次再為大家分享個唔同嘅話題，又要夠鐘同大家講一聲，拜拜。